今日煲嘅湯就係生熟地湯，呢個生地啦，呢個熟地，呢個靈芝、麥冬、無花果，俾一角陳皮。咁呢個夏天上火咧，譬如話牙痛啊，即係啲胃火影響牙痛啊，同埋感冒完呢個人好攰，咁煲呢個湯飲完就好舒服㗎。先將啲材料倒落去，攞水浸一浸佢。咁啲豬骨咧，我哋都係要飛水嘅，凍水落去煲，一滾起出咗呢啲血沫就 O K 嘅啦。一滾起就可以，即係啲豬骨轉咗顏色就可以熄火啦。一定要揮水，水滾先俾嚿薑，就飛好水嘅豬骨倒落去。將嗰啲生熟地啊、陳皮啊、靈芝啊就剪碎咗，擠落去。呢浸個水無花果、麥冬，咁呢個湯咧煲耐少少都冇問題嘅，就都係大中火煲10到15分鐘，就轉細火煲到1個鐘到個半鐘。咁啊睇你中意咯。呢個火就煲呢個湯煲耐少少都唔緊要。你喺我呢度煲咗1個半鐘，好靚啦，好香，俾少少鹽就 O K 啦。係啊，如果中意飲嘅可以經常煲啊。呢個湯好好嘅對身體。今晚食黃腳鴨，就呢啲薑同埋葱絲咧，陣間係灒熟油嘅。依家滾水蒸佢8分鐘先，滾水鑊蒸，蒸8分鐘，蒸咗8分鐘就 OK。好啦，蒸咗8分鐘嘅魚可以閂火，拎起佢倒咗嗰啲蒸魚入邊，蒸有啲水嘅，倒咗佢就灒熟油就得啦。我哋依家倒咗啲水先，呢啲料就好腥，好乾淨啲水。燒紅佢，整熟油，先燒紅個鑊。啱先蒸魚嘅薑咧，夾咗佢就唔要啦，呢個唔要。呢個咧就俾多少少油，先炸香啲薑先。薑要炸到佢聞到香味，少乾咗，咁啊就俾埋啲葱白，先俾啲葱白，將火收細少少。差唔多3個，咁就鋪落去，咁就俾豉油就好香啦。咁就搞掂。開飯啦！紅米雜糧飯。
今日煲咗個生熟地靈芝麥冬煲湯，俾咗一角陳皮同埋無花果。之前炆嗰啲鴨都食唔晒，加咗個菜落去，因為嗰啲汁好好味，啲肉都係食唔晒噶啦。整個菜，啲菜會好好食嘅。咁今日咧就食黃腳鴨，清蒸黃腳鴨，豉油黃啊！開飯開飯。